大家好，我係 Philip。咁相信維卓士咧，大家都知啊，近年嚟真係非常之犀利嘅。今年我都大家試嗰啲鏡啊，我唔記得咗啊！即係佢啲鏡頭真係出到咧誇張，數量又多啦，又平啦，即係跟住又有唔同嘅階級都有，或者又話 Air 啊，又 Pro 啊，又 Lab 啊咁樣。咁今次同大家一次過就試晒最新呢兩支就 Ultra Wide。咁啊就係一支14 F4 同埋9mm f2.8嘅。咁兩支鏡頭咧，其實一支咧就係 Full Frame 啦，就係一支 Full Frame 嘅14 F4 啦。另外一支咧就係9mm 嘅2.8。咁兩支鏡頭，我相信好多人咧都會有興趣嘅。點解咧？佢同即係普通以前即係50mm 啊，咩40mm 啊，咩嗰啲定焦仔咧，大光圈定焦仔唔同。佢咧係一支 Ultra Wide，咁變咗就係咧好多人咧即係想要有一支輕便嘅 Ultra Wide 咧，呢一支可能會啱你嘅，咁所以呢條片唔好錯過啦。咁啊記得睇埋落去。開始片之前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 我嘅 channel，有咩意見下面留言俾我哋一齊傾下。對呢支鏡啦，對呢條片啦，有啲咩嘅隨便下面留言一齊去傾下嘅。咁我哋咧就去試下呢兩支鏡先啦。咁同埋好似仲有特別嘉賓係。喂，咁我係咪我要去講翻？我冇喎，我冇介紹喎，不嬲啲片我都唔介紹，好多人睇完都唔知我係邊個嘅。其實我做車嗰啲咧，我個 channel 叫自然吸氣嘛，跟住有時啲人喺街見到我，我係自然吸氣，你咪拍 YouTube 嗰個自然吸氣嗰個即係試車，我話係啊，我叫阿吉啊，你好，係啊，我唔知點解我又好少，我點特登睇你想唔想營造你自己嗰個 YouTube？ 只係怕醜啩。你嗱冇玩啦，怕醜啊！近排啲日子咧真係排到滿晒啊！咁原本都籌動緊一兩支鏡點樣試先好啊！咁咁啱咧就有一日咧就係個 job 咧就要改期啦！咁咁啱一爺又嚟香港喎，咁啊咁啱就係啊真係咁啱遇着咁啱咧，咁就同佢一齊去試下嘢啦！咁佢又攞埋部 Canon 過嚟啦，點啊？咦，喂 Canon 喎，買咁耐未用 Canon， 咪拎出嚟玩下咯。係要啊，係啊，我賣㗎啦就嚟，有冇人要啊？有人要咪下面留言係嘛？係啦，冇錯，有人要嘅嘛，記得。好，賣幾錢好？咁都同大家講一講個 spec 啦。咁首先呢支係9mm嘅焦距啦，咁啊 f2.8 嘅，咁啊有 E mount 同 Z mount， 咁今次咧就係暫時試住 E mount 先嘅。咁啊另外咧就係鏡片咧就係11組13片。咁另外咧就係咧，即係佢等效焦距，因為係 APS-C 嘛，咁啊13.5mm 嘅光圈2.8至 f16啊，咁啊光圈葉就7片啦，最近到焦距離就0.13米，咁另外重量就非常之輕嘅175克 ，filter size 就58mm。另外全片版本咧就係14mm f4 啦，咁都係有 E mount 同 Z mount 嘅版本。咁啊鏡片咧就係9組12片，光圈咧就係2.8至 f16。咁另外咧光圈葉亦都係7片嘅，最近對焦距離咧都係0.13米。咁另外重量咧就170克嘅，咁啊反而輕過支 9mm。咁另外 filter size 咧就係58嘅。唔係，我今日拍啲素材啫嘛，我都未必翻屋企先舒舒服服咁講啦。我都未用熟呢部嘢，我第一次拎部嘢出嚟啫嘛。係咯，我而家拍緊呢部就係 Canon 嘅 V1 啦，用緊 V1 拍啦。咁我買翻係幾個月啦，今日先第一次拎出嚟嘅，即係見太陽嘅。之前有幾條片我就喺屋企飲 RAW 自己拍咯。啲 noise 我唔係好滿意嘅就呢部機，但係即係呢個尺寸 OK 啦。但係拍 vlog 係真係方便。唔係，我覺得拍 vlog 不如 Pocket 飛咯 ，iPhone 仲方便一啲。Pocket 飛都 OK 嘅。嗱係咯，用 iPhone 幾方便啊！其實拍 vlog 我有時覺得用 iPhone 幾方便。唔係有時我補 shot 都用 iPhone 㗎，即係啲 shot 唔係話下下都攞到相機啊成啊嘛。今日試咪你試啲咩先咯？我望嘢部機，你講咗部機係啊。試好你啦。咪試維卓士啊嘛，咩9mm 同埋9mm 2.8同埋14mm f4。咪但係好可惜，同各位觀眾講就係原本我爭啲約到女仔出嚟試嘅，咁但係你唔好撳走條片喎。但係約唔到，所以今日咧得我哋兩個啫。唔緊要啦，有阿跟住就夠啦。好啦，你拍我啦，我做 model。你做 model 啊？係我做 model。
我記得啲維港景，初學影相嗰陣時咧，幾多年前咧，2000幾年啊，03年啊，SARS 嗰年。係啦，SARS 嗰年就係我等走過嚟買相機，嗰陣時買部 EOS 33菲林 Canon 單反，加支28-135 IS， 跟住咧跟住試機嗰晚就嚟咗前面文化中心嗰度影維港，仲要影 slide， 呢個就係我第一次影維港，話唔快有冇20年？03年22年咯。有啊，應該係啊，由菲林計開始，再計翻之前 G2 25-26年，時間過得真係快。有 O 機我覺得，有 O 機，有聲㗎添啊應該。我諗住拍嚟。唔係佢嗰日同埋試下都好嘅，不過呢支鏡我啱啱試咧，其實我覺得 video 對焦好似稍為少少慢。影相 OK 嘅，係嘅，不過佢轉彎咯，而家佢轉彎，我唔知佢到 set 彎會係咩情況。係喎，而家呢支 E mount 係啦 ，E mount 嚟嘅。For reference，我而家所有嘅 comment 係 based on 一支 E mount 鏡一個轉彎落翻去 set 8嘅 comment 嚟㗎，即係同原生彎係可能有啲唔同㗎。其實兩支鏡嘅對焦嚟講咧，即係14mm為例啦。咁我自己覺得咧，喺影相嚟講咧，絕對冇問題啊。咁始終佢係轉彎啦，咁呢個係因為呢個轉 E mount to set mount 嘅嚟定啦。咁啊 video 對焦咧，呢啲14mm都係冇乜大問題嘅。即係就算咧，即係我哋去拍 video 啦，去試下用佢啦，就算佢轉彎都好咧，其實都係有唔錯嘅表現嘅。咁但係另一支9mm咧，可能因為真係轉彎嘅問題啦。咁喺影相啦，又或者拍片嘅時候咧，而且佢有啲抽搐嘅感覺，咁呢個咧就可能同呢個轉接環啦嘅即係夾唔夾有關係啦。咁所以咧呢個都仲未係一個定案嚟嘅。咁但係如果大家真係需要買一支 E mount 轉 set mount 嘅話咧，咁就要留意啦。咁但係如果你係如果純粹即係真係你係買14mm，亦都係用翻即係 E mount 或者 set mount 咧，就絕對冇問題嘅。俾人捉咗街坊啊！冇所謂啦，嗱佢撈咗咁耐，佢開始出過熱公仔，但係佢側邊有一點點嘅，係咪？唔係佢就有分級數嘅咧。冇錯啊，即係打機咁樣，都係儲氣儲到爆嘅上級包啦。零級過熱啊，元氣彈㗎嘛。冇錯，係啊！你一睇住佢一格一格，即係好似人哋1滴2滴3滴，跟住你就做訪問其實冇乜所謂嘅。我成日都揾人做訪問咁樣。塞幫手啊！即係我自己都有過呢啲時候㗎嘛，拍 YouTube，即係我做車嗰啲都有試過做街。我唔係做街，我就捉人上的士，叫佢坐試的士添。好難請啊！我諗問20個先至中，都未必中到一個啊！係好低嘅個機會，多成功率。咁因為咧，即係呢支9mm鏡頭啦，同埋14mm 嗰支咧，都係標榜緊啦0.13米嘅對上對焦距離嘅。咁所以咧喺影一啲好近嘅嘢嘅時候咧，都係冇乜大問題啦。亦都因為佢有 Ultra Wide，所以佢咧可以咧有啲即係叫做有近得嚟嘅，亦都可以見到後景多少少嘅構圖。咁喺畫質方面咧，其實因為都係轉盲啦，我亦都食唔到佢嗰個數碼修正啦。咁其實我都試用 Sony 機嘅，咁其實就會好好多嘅數碼修正。咁但係喺冇數碼修正之下咧，其實我絕對覺得收貨㗎啦。咁喺即係中間嚟講咧係好 sharp 嘅。咁但係咧，如果邊角位嘅話咧係會爭少少咯。咁但係你唔可以同原廠嗰啲比㗎嘛。咁始終佢都係一支即係咁平嘅鏡頭，即係講緊係賣緊都係即係千零蚊嘅港紙啦，即係200蚊美金啦。咁我覺得就算好收貨㗎啦。我就係想要一部咁嘅機，但係又拍到 log 嘅。個 log 其實我又唔要求佢話要好靚嘅 log 嘅，但係起碼有翻個光位靚少少咯。而家呢個咪 Ultra Wide 係，但係佢個 Ultra Wide 你咁望去又唔係好覺得佢係好歪嘅。佢幾多 mm 啊？Ultra Wide 16啊，好似。哦，咁幾好用喎都，唔關頭先咁歪啦，反冇咗，其實 OK 咯。
咁其實咧喺今次嘅測試入邊咧，即係佢嘅 flare 光咧，其實好多時都正對過太陽視嘅。咁除咗啲某啲特別嘅角度啦，咁佢特別多啲 flare 光之外咧，其實大多數情況咧都係 fog 少少啦，就好少話真係好似呢啲專登要對正嗰個光咧攞嗰個 flare 光咁勁嘅。咁同埋佢側片嘅光圈葉咧，亦都係咧，即係佢特別之處啊！咁有啲人中意，有啲人唔中意啊。咁另外咧就我哋發現咗一種新嘅玩法咧，就係將支 9mm 咧裝落 full frame，唔用 DX mode 咧去試下用盡佢嚟試下，咁個成像咧都幾得意嘅。咁今次啦，即係雖然吉爺啦，即係佢都有試到佢部 Canon 啦，亦都有試到嚟鏡啦。咁當然佢嗰部分咧，大家可以去翻佢 YouTube channel 啦，咁去睇翻到時佢條片嘅。咁今次亦都多謝佢啦，即係陪我一齊咧去玩下啦。即係雖然唔係話一個咧，即係好詳細話要試晒即係啲鏡頭啲乜乜數據化嘅嘢，咁但係咧都俾大家睇下咧，我哋即係去影下相啊，去周圍去影下嘢啊，咁嘅一啲嘅即係對話啦又好啦，或者相片又好啦。希望大家中意，咁記得中意咧就撳個 like，同埋記得去咧吉公館嘅 YouTube channel 去 like 啊吉爺啦 ，follow 吉爺啦，咁啊睇埋佢啲片係啦，咁啊記得支持我哋啦。咁我哋下次再有新嘅產品咧，就會再同大家試下。咁如果大家中意咧，即係呢個形式啦，即係有多個嘉賓嘅話咧，亦都可以下面留言一齊傾下嘅。我哋下次再同大家試新嘅嘢啦，下次再見，拜拜。AMO 視逆光，哇！痛啊！痛啊！咁啊去咗5G啦！屌！